小店自磨香料越咖喱香出色。越南菜嘅蔡太入咗一間香料店好耐都未出嚟喎，呢度有乜嘢出名呢？因為出名就係咖喱，佢自己自做噶，所以咧好好味噶，好耐噶啦，我哋幫襯佢已經30幾40年嘅咯。咖喱粉嘅呢隻我嚟煮咖喱嘅，中意佢有香味啊，好香嘅咖喱味。呢個咖喱紅粉係俾佢有啲色澤。呢個咖喱粉入邊有咩成分？有黃薑粉啦，有呢個大小茴肉桂啊嗰啲嘢咯，有呢啲辣椒粉，呢啲大辣椒粉啊。我哋咖喱醬咧，通常係煮咖喱雞啊、咖喱牛肉嗰啲咁樣嘅。新鮮嗰啲係每一日用椰子嗰度開出嚟自己炸噶嘛，我味新鮮嘅就鮮好多。如果可以擺咧，就咁擺咧都係3-4個鐘頭到啦。如果擺喺雪櫃咧，就可以擺過夜都得。呢個又係自己做嘅。嗱，呢個就胡椒粉，唔裝胡椒粉。我個中意揀嗰啲香茅咧，就係肥大啊、新鮮啊咁樣嗰啲，有啲雪白色，有啲粉紅色，綠綠地咁樣嘅，醬嘅。因為佢主要賣係靚蝦同埋海蝦，佢唔係養蝦，所以佢特別靚嘅啲魚蝦蟹都。我哋多數煮香茅啊、串燒啊，同埋酸子凍蝦啊嗰啲咁樣。除咗蝦，呢排有咩最靚啊？如果中意食下咪蟹咯，啲蟹都好靚嘅。蟹咧本身咧就個底咧就啞色啲，唔好咁透明，咁就靚㗎啦。因為如果咧透明嗰啲蟹，即係比較話俾你聽係水蟹嚟嘅，呢啲就啞色啲嘅蟹就一定靚㗎啦。